大家好，我係張海軍 S2408539。今日咧，我係用一個以終為始嘅習慣，我嚟做咗今次咧呢個21日嘅習慣改變嘅。咁我咧首先咧就去揀，我諗下要揀啲乜嘢嘅時候咧，我諗到不如我揀睇聖經啦。咁跟住咧喺聖經度咧，我又揀咗。啱啱好咧揀咗個約伯記咧，啱啱係42章嘅，咁42章咧我咪可以分一半啦，即係21日裏邊咧啱啱好就42章嘅。咁我睇聖經咧以前咧都係睇一半啦，跟住有電話響啊，或者有 WhatsApp 咧我又走去覆啊咁。但係今次咧我好確定咧自己咧一睇嘅時候咧一定要好專注咁睇，完全任何嘢都唔諗咁樣嘅。咁咧呢張卡咧就係記錄咗咧喺呢個6號啦開始啦就睇嘅，有深深嘅地方啦就即係咧。就係話好中意睇啦，咁嘅 tick 咧就係一般睇啦，咁 O 咧就係唔記得咗睇，咁見到你有數字咧就係唔記得睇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就睇翻4張咁嘅意思，咁跟住一路落去啦，咁而交叉咧就擺明係好忙啦，係睇唔到啦咁樣嘅，咁而呢個習慣咧一路去延續落去嘅時候咧。其實去到26號咧，其實咧就已經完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唔想呢個習慣停啊。其實咧，我相信呢個習慣，一個良好嘅習慣咧，我諗都係需要繼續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繼續睇啦。咁我就由呢個創世記開始睇嘅。見到啲心心咧，我都係好中意睇嘅。喺創世記嗰陣時咧，呢一張咧，我揾翻以前一張咧讀經嘅表啊。跟住咧，我就真係咧每一日去睇。咁而家咧就已經睇到去出埃及記咯。好開心好感恩啦！除咗聖經嘅知識係多咗好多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好即係覺得自己嘅習慣係唔同咗咯。咁所以咧，我係會繼續咧去維持住我呢個習慣嘅。多謝牧師，拜拜。